Hello， 論盡音樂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 Alan 何雲軒。咁我呢一隻新歌《暗格方》咧，就係嚟自我自我三部曲嘅第二部曲嚟嘅。咁第一部曲咧，初生緣咧就係講緊啊，我哋喺一個好天真爛漫啊，呢、這個世界咧好無情嘅一個階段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人都要成長啦，咁啊踏出咗我個自己嘅舒適圈，咁咧就有好多靈覺咧出現咗啦，咁所以咧就變咗一個由圓形變咗一個方形嘅狀態啦。咁啊講暗格方就係講緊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有一個陰暗面，收埋咗喺個暗格入邊，一直都冇將佢拎出嚟。咁但係而家就係一個內心掙扎緊嘅時候咧，究竟將唔將呢一隻心入邊嘅呢一隻怪獸釋放出嚟咧？咁啊大家，記住留意我的新歌《暗格方》。